Hello，各位觀眾，歡迎收睇我哋灣區生活，我係阿謙。近段時間啦，響翻我哋內地肇慶呢邊啦，二手房成交量特別多嘅情況啦，都就屬翻我哋肇慶新區嘅。咁而講到翻肇慶新區啦，大家可能熟知嘅樓盤咁都係可能保利花園啊、華僑城呢一邊啦。咁之前阿謙同大家亦都有介紹過我哋景業一方天地呢一邊啦。咁之前呢一套精裝房啦，96方啦，都係42萬嘅啫。咁如果講翻性價比，亦都係相當之高嘅。咁而今期同大家推薦翻一套單位啦，唔係向住翻我哋二期嘅望園林景觀啦，而係我哋呢度頭排嘅望住出邊啲靚景嘅一個單位啦。咁而且講緊佢嘅一個價錢啦，可以媲美翻我哋呢一個回遷房嘅。咁因為回遷房好多都係賣住翻3000零蚊啦，而我哋依家呢一套單位同樣都係3字頭。咁但係俾大家去講翻景業一方天地啦，佢亦都係作為一個比較新淨嘅樓盤啦。咁而且價格亦都係咁吸引啦。咁有得選擇嘅情況下，包括我哋而家目前好多本地人啦，都寧願選擇嚟翻我哋景業一方天地呢一邊嘅。咁我大家可以睇翻嘅，咁40幾萬去買翻我哋嘅精裝單位，大家可以散心，可以散時，可以買直接，你可以買家私家電拎包入住啦。咁而選擇買翻我哋呢一套毛坯房啦，咁同樣嘅面積啦，咁佢依家賣住36萬8啦，咁亦即係話咁大概係相差我哋7萬蚊左右嘅一個總價啦。咁當然如果大家話7萬蚊未必話可以去裝到發展商咁嘅效果出嚟啦，咁但係毛坯房亦都可以根據翻自己中意嘅一個裝修風格啦嚟搞裝修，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事不宜遲啦，先同大家就優先上到去翻我哋實地呢邊啦，俾大家睇睇翻呢一個景觀，大家中唔中意先？OK 啦，咁依家同大家就上到咗我哋嘅實地呢一邊啦。咁呢一套單位咧，最主要嘅一個賣點啦，都係佢個靚景觀啦。咁所以首先係嚟到咗我哋嘅主陽台呢邊啦，俾大家睇睇翻呢邊嘅一個景觀面先。如果講朝向咧，絕對係冇得輸嘅。千金難買東南向。首先我哋呢度係作為一個東南向嘅單位啦。咁而且正向望住落去個位置啦，係視野完全無遮擋。我哋嘅孫興中學咧就喺我哋呢個家門口旁邊嘅。咁如果話大家之前有了解過啦，旁邊係有我哋呢一個體育館啦，會有個恆溫泳池。咁通過我哋呢一個小區嘅正門啦，步行過去都 OK 啦。咁而我哋再往遠些少望過去啦，亦都係見得到我哋長利河嘅一個濕地公園啦。呢度亦都係作為翻一個永久性嘅景觀啦。咁包括我哋遠處啦，同樣都可以見得到我哋西江嘅景觀嘅。咁望翻過去我哋右手邊啦，華僑城嘅樓盤，包括我哋嘅體育中心啦，呢啲位置都係大家相對嚟講係比較熟悉嘅一個位置啦。咁而最重要一樣嘢係咩呢？呢一度嘅一個價錢咧係非常之吸引，3字頭嘅一個毛坯單價啦，96方嘅單位都係賣住大家36萬8就 OK 啦。如果大家話選擇按揭上車，咁依家國內呢邊啦，1.5嘅一個首期啦，咁亦即係話5-6萬蚊嘅一個首期咧就可以輕鬆拿下啦。咁而且咧按照翻我哋依家目前呢一個低息去按揭嘅話咧，大概月供20年嚟講咧，都係供住1700蚊左右嘅啫。OK， 咁一齊翻入嚟去睇翻我哋呢一隻戶型格局先。可能毛坯房俾大家咁樣望過去啦，唔係話太過知道呢一個佈局係點樣，或者裝修之後嘅效果啦。當然我哋之前都同大家講過，有拍攝過有精裝嘅單位啦。同樣都可以俾大家去對比下嘅。精裝之後嘅一個效果啦，睇起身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按照翻我哋呢一個精裝嘅一個交標俾到大家嘅時候啦，佢上面係做埋咗我哋嘅一個天花啦，有埋我哋嘅層次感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咁而講翻我哋目前呢啲餐客廳嘅位置啦，同樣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而過嚟到呢邊啦，俾大家去睇翻先啦。入門口嘅右手邊啦，佢同樣都係有做咗我哋嘅一個雙一字形嘅一個廚台啦。咁而且呢一個戶型啦，後期裝修好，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嘅。側邊
亦都有埋我哋嘅一個生活陽台俾到大家啦。擺下洗衣機，包括亦都可以將翻我哋啲熱水器機設施啦，全部都擺翻出嚟就 OK 啦。咁當然，如果大家認為我哋唔中意呢個廚房太細嘅，中意煮嘢食嘅，其實都可以擴展出嚟啦，做咗個風窗，咁就廚房大好多啦。所以毛坯房亦都係有毛坯房嘅一個好處嘅。咁最後就過嚟睇埋翻我哋啲休息區域先啦。咁呢邊啦，佈局咗3間房2個洗手間啦。咁首先過嚟到呢邊啊，睇翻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啦。嗱，裝修好嘅效果啦，同樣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然後咧就過嚟到睇翻我哋呢啲陽光房先啦。嗱，房間毛坯狀況下咧，唔算話特別大啦。咁但係裝修好之後咧，其實擺翻張米二床啦，亦都係冇壓力嘅。咁去到翻我哋東南向嘅2間房咧，就會特別舒服啦。嗱，過嚟到呢邊俾大家睇翻先啦。嗱，同樣都可以睇到佢裝修之後嘅一個效果啦，方方正正，非常之好用。咁而最重要係咩咧？咁就係我哋目前通過床頭呢一邊啦，攝影師過嚟到呢邊俾大家睇翻出去嘅景觀先啦。望出去嘅視野啊，都係非常之開闊嘅。咁最後我哋就過嚟到去睇埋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先啦。咁主人房咧，同樣係帶我哋嘅一個套房設計啦。咁其實呢一個洗手間亦都係一啲都唔細嘅。而嚟到翻我哋嘅主人房呢一邊啦，嗱，同樣空間亦都係足夠大家去使用啦。同樣景觀面俾大家望出去，亦都係非常之靚嘅。OK 啦，嗱，咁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一隻單位啦，咁就係我哋景業一方天地呢啲96方嘅3房2廳2衛啦。咁中意景觀嘅就可以選擇買呢套單位啦。當然，如果大家話中意我哋大精裝嘅單位咧，其實之前同大家介紹嘅嗰套單位同樣都係唔錯嘅。咁而2間屋都係非常之具有我哋嘅性價比啦。咁注重景觀定係正做裝修，咁亦都係睇翻大家點樣去選擇就 OK 啦。嗱，如果大家想翻嚟我哋肇慶新區呢邊去生活啦，咁同時想話揾翻一個新淨少少嘅樓盤啦，亦都唔需要話投入太多嘅成本嘅情況啦，真係景業一方天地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咁詳情嘅大家亦都可以 WhatsApp 到阿謙呢一邊啦。有任何我哋其他樓盤嘅一個資訊啦，亦都可以隨時 WhatsApp 到阿謙呢邊嘅。OK，咁我哋今期嘅一個視頻介紹啦，就到呢度啦。持續關注我哋灣區生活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